John Brand 我哋都即係如果有留意即係小弟嘅網站嘅時候咧，都見到有 post 咗一啲即係 John Brand 新嘅鞋款或者係放奧運嘅鞋款，咁所以我哋不如由新嘢開始講啦，好冇？咁見到我着住啦，其實就係 Superfly 嘅，咁 Superfly 就會係今年John Brand 二指啊，本來三指咧，而家二指咗啦，咁就係阿Melo 同埋 CP3 會着嘅款式啦，咁。你會見到對鞋其實佢係一塊過嘅，咁都係加入呢個後邊嘅呢個支撐系統啦。一塊過嘅 Hyper Fuse 其實佢有4層嘅 Fuse 咧，就喺裏邊黐埋嘅，所以你會見唔到任何嘢，即係好似舊款嘅 Hyper Fuse 咁樣，會見到一塊塊隔咗喺度，佢哋全部喺裏邊嘅。咁所以你會見到有一啲立體嘅凸咗紋出嚟睇，其實喺裏邊，即係做咗個壓帽嘅工程喺裏邊啦。咁雷射 cutting 嘅網面啦，再加上即係呢個透氣嘅系統啦。咁呢一度咧就要講解下啦。其實佢係會用翻即係同翻 Hyperjump 一樣，都係會用翻 Lunarlon 嘅。咁後面咧係 Zoomera，同埋中底咧，你會發覺咧佢係一個即係好菠蘿咁樣嘅，即係佢嘅理論就係話會令到你走嘅即係跑嘅時候、跑動嘅時候咧，更加適合翻你個腳嘅形狀啦。咁後邊有個支撐位。咁當然有大大隻嘅 John Brand logo 咯，呢個係肯定㗎啦。咁其實你會見到頭啱出嚟嘅時候咧，會見到有3pack 嘅顏色嘅。咁你會見到3 pack 顏色啦，其實咧係呢個叫做，其實你喺鞋你嘅後邊已經見到叫 RTDG 咧即係 Road to the Gold， 即係話呢個去奪金嘅路啦，係咪？咁但係其實即係佢會講翻佢喺去倫敦之前咧，其實美國隊咧將會去3個地方。打表演賽同埋集訓營嘅，咁第一個咧就會係拉斯維加斯，即係而家佢喺拉斯維加斯咧已經進行緊第一輪嘅集訓啦。咁今日已經剔晒12個人出嚟啦。咁拉斯維加斯咧就係第一站，咁拉斯維加斯咧就係呢一隻顏色啦。咁係其實個故事係來自咩咧？咁黑色即係拉斯維加斯咁大家即係就算冇去過都睇過賭俠牌子拉斯維加斯啦，係咪？咁所以唔係聲，你應該都睇過啦，係咪？忍唔住講啫，我真係。我咪忍咗成晚咯。咁跟住咁其實都係離唔開即係紙醉金迷啊、金錶啊、黑西裝啊，即係嗰啲咁嘅靚地氈啊、賭場嘅即係地氈啊嗰啲嘢咯。咁所以咧呢個拉斯維加斯版本咧就會用呢一個作為靈感嘅，所以主力係黑色黑西裝同埋啲金嘅配飾喺度啦。咁咧其實已經Superfly 已經推出咗㗎啦，咁就尋日已經推出咗㗎啦。咁咧我哋今日呢度仲有得賣嘅，非常限量嘅，大家可以大家考慮下。咁跟住去到第2站啦，第2站佢哋會去到華盛頓嘅，咁就西斯啦出發啦咁樣。咁呢啲咁嘅格，你大家即係認為係似咩啊？我出咗 post 喎，已經講咗啦。其實咧就係啲軍章，因為華盛頓就係、即係軍事重鎮啦，咁所以咧嗰啲徽章上面咧、啲軍徽上面咧都係一格嗰啲嘅圖案。所以華盛頓咧就以藍色軍用嘅藍色咯，同埋呢啲一格做佢嘅靈感啦。佢有 AJ1 咯，跟住去到最後一站嘅表演賽咧，就會去到巴塞羅那。巴塞羅那咧呢一個咧真係大家要諗下就係巴塞羅那係啲咩嘢？除咗巴塞之外，除咗巴塞之外咧，就有畢加索嘅。咁所以咧，佢咧就用咗一個畢加索嘅畫布嘅靈感啦。咁所以就係會以灰色啦做呢個主色嘅。咁而鞋方面咧就唔用 AJ1 啦，就會用咗 AJKO， 因為畫布白麻布，咁佢就會用咗麻布嘅質地咯。咁就配翻呢啲顏色油畫嘅圖案。咁上述嘅Superfly 咧就會由7號啦、14號、21號都有得賣。咁呢啲下邊嘅 Retro 咧就會由14號全部有得賣。咁大家認為呢啲咁樣嘅未必啱你心水，亦都有呢一種白色、純白，再加上綠色。咁其實咧呢個咧即係以呢個5環為呢個靈感咯，當然